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學6+4，咁我想問下啦，6係咩嚟嘅咧？6咧就係一個蛇仔嚟㗎，似唔似啊？係喎，呢條蛇仔好長啊，仲有一條好長嘅脷喺度添啊！好啦，4咧就好似爸爸個大肚墩啊！哇，爸爸今次個大肚墩有乜嘢啊？有一個好大嘅 belly button 肚臍喺度啊！咁我哋6+4係乜嘢咧？睇下先，呢度有隻綠嘅蛇仔喺度，佢見到乜嘢都好中意，去舐佢啊！哦，黐實咗啊！6+4黐實咗係幾多啊？原來咧6+4黐實咗就好似我哋5+5黐實咗，哎呀黐實咗啊！就係10嚟噶啦，知唔知道？咁6+4黐實咗就係10啦。咁所以記住6+4，我哋睇下先，蛇仔黐實咗就係10啦，就好似呢度咁黐實咗，6+4就係10啦。記住6+4，蛇仔黐實咗個 belly button 度就係10啦，6+4係10。